嚟自德國嘅 Adam Partage 喺17世紀曾經寫過當日狩獵嘅戰利品話：一隻美麗嘅雄鹿被獵殺，5隻母鹿、3隻大野豬、9隻小野豬、2隻南吉普殺人、1隻吉普殺女人同埋1隻吉普殺嬰兒。Gypsy hunting 打獵吉普殺人係當時一個重大嘅活動，喺17至18世紀歐洲係當時最大嘅哈布斯堡王朝所普及化嘅行為。我哋熟悉嘅包括有法國、瑞士，可以一見到啲吉普殺人就肆無忌憚將佢殺死，甚至用捕獵動物嘅儀器將佢哋捕獲。方法就係如此，將佢哋嘅形抄出嚟，將佢哋包圍，殺死佢哋，強姦佢哋，將佢哋吊起來，男人、女人、小朋友。12個 Rentschler 係殺死一個南吉普殺人嘅獎，算係幾多錢嘅當時？2500蚊美金。咁但係點解要咁憎一個種族嘅人？其實佢哋唔係被憎恨，而係作為一種嘅工具，責罵嘅工具咧。好似 30 Years War， 佢哋係話係間諜，其實佢哋亦都係娛樂嘅工具。First Jet 即係 Princely Hunt， 係啲上流社會捕獵呢一個民族，顯示自己身份，甚至係接待外來嘅使者嘅一個方法，全部都係嚟自一個字 dehumanization， 非人化，然後就將佢哋滅蟲啊、屠宰啊、捕獵啊 hunt。呢一個字係我近日喺好多愛普斯坦文件睇到嘅一個字 hunt。令而家爆發一個最黑暗嘅愛普斯坦陰謀論出咗嚟，就話除咗搞僆仔、除咗人口販賣之外，其實 human hunting一直都喺愛普斯坦嗰個嘅圈子入邊發生，而係從17世紀到至今都係未停過嘅一件事。由嗰個字 hunt， 雖然當然好多係隱藏喺文件當中，但係有十分之可疑嘅 context， 譬如 alarm scavenger hunt， 令人通常諗到復活節去揾嗰啲嘅復活蛋。Get eggs together for Easter hunt 喺2018年一份 email， 但其實以我所知，愛普斯坦自己冇仔女，點解一大班呢啲嘅有錢佬會一齊去揾復活蛋呢？定係呢啲所謂嘅 Easter egg 係啲另外嘅東西嘅暗號？甚至佢哋專開個 Google Calendar 出嚟 ，reminder work on scavenger hunt。呢個9月份嘅 email 唔係為咗復活節嘅喎，咁點解要玩一個所謂嘅 scavenger hunt 呢？然後呢份 email 就寫住 first to party then to hunt， 即係話要去一個派對，然後就去捕獵一啲嘢。然後更加怪有關 hunt 捕獵嘅 message 啦 ，Be more jealous I am in Florida now. As for the egg hunt, they melted。點解人哋要妒忌佢可以玩一個捕獵蛋嘅遊戲呢？ But anyways, did your egg hunt go well？ 當然從來冇講過佢係 hunting 一啲嘅人類。但如果你將呢啲所謂嘅 egg hunt 用人去代替，會唔會係整個事件開始更加 make sense？ 因為佢哋其他 email 都有講過殺人或者操縱生命嘅嘢噶嘛。之前講過 jerky 呢一個嘅暗號根本上就係講人肉乾嘅呢一樣嘢，或者呢啲嘅 coding 係一個被逼幫愛普斯坦生仔嘅女人嘅故事。如果生咗呢啲嘅嬰兒之後，係咪就係被用嚟作為呢啲嘅 human hunting？ 而如果係，佢哋會喺邊度？會唔會係 Zorro Ranch 3萬平方英尺？2019年呢個 Zorro Ranch 已經被關閉，現時喺個極之可疑嘅地方。但2019年佢被捕獲後，呢一個 Zorro Ranch 從來未被去全面調查過，而係被賣俾一個叫做 Don Huffins 嘅前州參議員。點解會賣一個咁重要嘅證據俾其他人呢？而喺呢個新墨西哥州嘅呢一個地方嚟嘅，有啲乜嘢嘅 Skinwalker 啊，或者有外星人基地嘅地方，亦都係近呢個 Santa Fe 沙漠。喂，呢一個嘅愛普斯坦除咗喺嗰度製造 BB 之外，會唔會要嗰啲 BB 長大之後都係好似一啲嘅動物咁樣被獵殺、捕殺呢一樣嘢呢？因為有個曾經幫愛普斯坦做過嘢嘅人俾咗個 tip 話，見過2個被虐待嘅女仔就係咁樣被殺死，然後埋葬喺嗰個沙漠度。一個咁大嘅地方，如果佢哋係有嗰啲所謂嘅佢哋話捕獵蛋嘅 party 啦，咁但係有啲人相信係捕獵人嘅 party， 咁我哋都唔會知道嘅呢一件事。甚至而家買咗嗰個前參議員，佢繼續玩呢啲 hunting party 都係冇人知道嘅。而係去到我哋今日呢一條影片嘅重點，我覺得就係其實呢一種嘅所謂人類 hunting party，從17世紀到現今都係從來冇
冇停過㗎，而係仍然到今時今日都喺度發生緊。咁會唔會就係 Zorro Ranch 嗰度發生，定係某一片嘅樹林啊，或者某一片嘅空地嗰度玩一個專俾有錢人顯示自己身份嘅捕獵人類遊戲呢？甚至我覺得你電影或者我哋嘅媒介入邊，我覺得佢哋都係想同我哋講呢一個嘅 Human Hunting Party 捕獵人類係真係一直都喺度發生緊。大家好，又係我。今日我哋呢一條片就係用呢啲嘅 media 或者真實世界發生嘅事情去睇 Human Hunting Party， 仍然係一個重大嘅問題。由我哋翻學嘅嗰啲 material 可以睇到，其實一班有錢人去黑人類嘅 modern 概念嚟自1924年嘅呢個短篇小說 The Most Dangerous Game， 寫一個專捕獲動物嘅 Zenger Rainsford 喺亞馬遜河跌咗落去，然後被沖到一個叫做 Ship Trap Island 嘅孤島，遇上名門望族有錢人 General Zaroff， 因為沉悶專捕殺人類，而 Zenger Rainsford 就從此變成咗獵物。本書喺1924年贏咗呢個 O. Henry Memorial Award， 而其實喺美國由1950年代至今咧 The Most Dangerous Game 呢個短篇小說係所有嘅公立美國嘅 public school 都係一個 Grade 7 啊 Grade 8 Grade 9嘅一個 mandatory reading 嚟嘅。而如果你而家去嗰啲討論區嗰度睇咧，其實好多人係記得細個嘅時候係真係被逼睇呢個講捕獵人類嘅故事。佢哋話喺佢哋成長階段睇啲咁嘅嘢係好黐線嘅，話係完全係好黑暗嘅。It's a bit morbid， 就話其實呢個美國教育制度咧，係咪想將呢啲所謂嘅捕獵人類或者有啲叫做 ultra violence 啊，甚至食人呢啲嘅概念一早擺入小朋友嘅腦袋咧，想去 normalize 啊，即係正常化、普及化呢一啲嘢。咁因為其實最令人心寒係 The Most Dangerous Game 嘅結局咯，即係好似我哋啱啱講 Epstein 嗰個 human hunting 理論，就係話呢樣嘢冇停過。其實喺個書入邊都係冇停過。最後 Zenger Rainsford 佢係打贏咗嗰個嘅有錢佬啦，係咪？咁但係其實最後佢變成嗰個孤島嗰個主人之後，佢繼續呢一種捕獵人類嘅遊戲咯，即係好似係冇問題咁樣咯。咁而你睇呢個作家，其實佢 Richard Connell 個背景可能會睇到，其實呢個 The Most Dangerous Game 係一個真事嚟嘅，或者係佢見過嘅一個事實嚟嘅。因為作家 Richard Connell 佢最著名嘅 accomplishment 係佢1942年 Academy Award Nomination Best Original Screenplay， 佢個短篇故事 A Reputation 被拍成 Meet John Doe 呢部戲，係講 John Doe 呢個咁樣嘅普通人如何用媒介打低政權。其實係咪 Richard Connell 心底說話？因為佢爸爸係著名紐約參議員 Richard E. Connell， 更係一個富豪。其實可以話 The Most Dangerous Game 同入邊嘅嗰個有錢佬係極為相似嘅一個人物。呢個作家係唔係就係因為爸爸嘅關係，見到好多呢一啲嘢好 similar to human hunting， 而係喺嗰個政治界別啊，或者甚至上流社會當中，而佢係用呢一個短篇故事 The Most Dangerous Game 講出嚟。再去到今時今日，我哋嘅媒體啊，我哋嘅電影，佢哋都唔 care 去講出嚟，但只一個 fictional 嘅方法去講出嚟俾你聽。咁最出名嘅就係 Hunger Games 啦，即係一部講大家要互相獵殺嘅一部電影。我相信好多人都睇過啦。咁但係而家睇翻，其實都幾恐怖，因為其實所有嗰啲人士咧都係12至18歲嘅小朋友嚟嘅，又係喺嗰啲島上啊。咁但係其實嗰啲上流社會係為咗控制嗰啲人民擺入去嗰啲區域度做呢件事啦。但係佢冇將有錢佬嗰種沉悶 which is 真實世界當中點解佢哋會咁樣做拍到出嚟咯。反而你 Squid Game 咧，魷魚遊戲有咯，就係話其實嗰啲有錢佬逼呢啲人玩嗰啲遊戲，因為佢哋悶，想揾啲嘢嚟睇。甚至有人覺得 Squid Game 呢樣嘢係真實世界度係有發生嘅。而點解魷魚遊戲爆紅全世界咧？係因為想將呢樣嘢擺喺我哋面前咯。大家睇一睇呢啲嘅相，我唔可以 clarify 佢喺邊度揾翻嚟，但有人講呢個就係真實世界嘅魷魚遊戲咯。其實啲人話嚟自一個1986年，當時南韓真係有一個好似 Squid Game 咁樣嘅 camp 叫做 Brothers Home 嘅，就會捉一啲窮人啊，或者一啲有殘障人士，咁就原本以為去幫助佢哋，但要佢哋着嗰啲嘅衫啊 track suit， 咁就唔可以叫名嘅，就好似 number 剃咗佢哋嘅頭，然後逼佢哋幫啲有錢人做嗰啲 labor， 而嗰啲警衛就係可以隨時將佢哋打死啊！話呢樣就係 inspire Squid Game 嗰一樣嘢咯。咁有冇有錢人去觀看呢件事就冇提及，但係令我諗起呢一種叫做 Mandingo fighting 嘅嘢
嘢呢，就係以前啲黑奴被佢哋嘅主人被逼去打鬥呢一樣嘢，所以呢一種打鬥同埋 Gypsy hunting 一直喺西方社會個根源嗰度。但作為呢啲根源嘅後代，對呢啲事件有咩感受呢？咁你而家今時今日同我講要獵殺人類，即係其實係好變態嘅一件事啊嘛！即係唔係個個好似 Richard Connell 咁可以寫本書去揭發呢啲事件啊？所以我今日要講嘅一個好特別嘅電影，其實係拍咗呢樣嘢出嚟啦，就係呢個2019年嘅 Ready or Not。因為其實當中嘅嗰啲 elites， 即係嗰啲嘅有錢人係唔想做呢一件事㗎。而其實你對應翻今時今日嘅世界，我哋去睇翻羅斯柴爾德家族係咪佢哋嘅真人，甚至佢哋喺愛普斯坦文件出現嘅時候，都其實唔想做呢啲嘅食 BB 啊、獵殺人類嘅事件，但係因為傳統、因為家族關係，佢哋係冇得揀呢。咁其實呢一套嘅電影呢，我首先去留意係因為 Samara Weaving 呢一個嘅女演員啦，就覺得哇真係正，真係一個好靚嘅女仔咁樣。咁其實當時呢，我睇佢第一套戲呢，就係叫做 The Babysitter， 咁都係一套恐怖片嚟嘅。咁甚至就睇晒佢所有戲啦，甚至 Last Moment of Clarity 呢啲爛片我都真係去睇咗。咁一定係要睇佢最出名嗰部啦，就係19年嘅 Ready or Not， 或者即將會推出嘅 Ready or Not 第2集啦。咁其實呢個故事講述呢個 Samara Weaving 飾演嘅女主角 Grace 咧，就即將嫁入一個即係光明會家族啦 The DeMoss Family 啦，就發現呢個家族有個秘密，就係要呢個家族入去之前咧，玩一個人類捕獵嘅遊戲，而你係要生存到嘅，所以你係整套電影都係呢整個有錢家族去捕殺一個普通嘅一個女仔，即係 Samara Weaving。咁最後就發現咧，其實呢一個家族點解可以咁多年都維持佢哋咁有錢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哋作呢一個嘅捕獵作為一個對撒旦嘅一個崇拜同埋一個嘢人類祭祀啊。咁當然佢係冇死到啦，所以先有第2集啦。但係其實會揭發咗原來呢一個所謂捕獵人類嘅事件，就係原來全世界唔係淨係得呢個家族會做嘅，係整嗰個系統出嚟嘅。咁又係對應翻我哋所謂嘅 human hunting 嘅嗰個理論啦。話今次佢呢一個 Grace 要揾埋佢嗰個妹叫做阿 Faith 一齊去對抗4大家族啦，或者呢一個所謂嘅 High Council 或者 High Seat of the Council 嘅嘢啦，咁就控制全世界所有呢啲嘅即係 human hunting 嘅事件。喂，其實都幾明顯將呢樣嘢擺喺你面前啊！呢種嘅所謂 predictive programming 係一種佢哋嘅 disclosure 啦，一定要講俾你聽真實世界係發生緊呢一件事啦。咁但係都好奇怪嘅，點解會現時出呢一套戲呢？ I mean 你今時今日愛普斯坦嘅情況咁爆嘅時候，喂，你唔會驚更加會引起恐慌咩？而再睇翻之前嘅無論魷魚遊戲啊 Hunger Games， 其實都係陸續同一個故事咁樣擺出嚟咯。甚至你睇呢一套 Ready or Not 續集個 ending 都係其實同你講最後呢一個阿 Grace 佢會成為呢一個 High Seat of the Council 嘅嗰個嘅主人，好似 The Most Dangerous Game 入邊個故事一樣咯，成為荒島嘅主人。呢一種嘅 hunting game 係繼續會玩落去咯，佢絕對係一種嘅 disclosure 咯。如果係真係發生，全世界最有錢嘅光明會家族羅斯柴爾德係一定都會做啦。甚至啲人話 The DeMoss Family 其實就係講緊羅斯柴爾德家族，又話佢哋有好多 similarity 啊 ，Stays in the Family 啊，又係嚟自歐洲啊等等呢啲咁嘅嘢咧，都係話其實佢根本上就係 refer to 羅斯柴爾德呢個家族。其實佢最後嗰一幕咧話，其實 Samara Weaving 個老公係好愛佢，根本上唔想玩呢樣 game， 但係被逼，因為佢礙於佢自己身份呢一樣嘢咧，其實真係幾慘噶。咁其實你睇現時嘅愛普斯坦文件，你打入去 Rothschild， 其實都有好多同愛普斯坦去 contact。咁係咪個個都想同愛普斯坦 contact 咧？或者想去做愛普斯坦做嘅嗰一樣嘢咧？咁有一個就係 Alert Rothschild， 咁就係呢個2013年9月22號係羅斯柴爾德家族俾愛普斯坦一個 email 要 alert 佢某一啲嘢，但係如果你打羅斯柴爾德加 hunting， 即係捕獵呢一樣嘢喺嗰啲愛普斯坦文件，哇，簡直係好恐怖啊！好多係呢一個羅斯柴爾德家族 Ariana de Rothschild 去講 thrilling hunt， 哇，捕獵得好開心啊！真係多謝你啦，愛普斯坦俾我呢個地方去捕獵某一啲嘢。跟住呢個 Ariana de Rothschild 就係俾愛普斯坦話我哋可唔可以即刻講嘢啊？我而家喺巴黎啊，跟住就某一個人咧就話會去同我哋一齊捕獵，但佢可能佢唔會嚟噶咁啊真係好驚啦！你覺得點樣咧？咁樣，喂，大佬，點解大家對呢個咩捕獵咁鬼死緊張嘅？
咁你捕獵，你就算捕獵一隻鹿，你都係 leisure activity 啫。點解佢哋一定要啲人同佢哋一齊捕咩獵呢？咁係咪就好似電影一樣？呢啲嘅有錢人嘅後代，即使佢哋唔想 hunt，但係都係要去 hunt 噶啦。但係都係 hunt 嗰啲嘅係人類呢。因為其實你睇羅斯柴德家族呢個變態呢，都係話佢哋1972年好鬼死 eyes wide shut 噶。佢哋嘅法國大宅 Chateau de Ferris 一個抽象嘅 surrealist ball， 有着難以形容嘅嘢啊！即係你睇下幾恐怖，動物嘅頭啦，或有食 BB 啦，或者有呢啲嘅毛髮與嘴唇，係咪代表佢哋嘅眼中，其實呢啲嘅人類猶如動物畜生一樣，係會有毛髮嘅呢？而要被逼入呢個教、入呢個世界嘅嗰個女主角 Samara Weaving， 除咗有型有靚啊，但其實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啊！之前佢另外最出名嘅 Babysitter 同埋呢一套兩套都係講關於撒旦祭祀啊！咁你係咪真係話呢一個女主角做到女主角嘅原因，都係因為佢一個會入邊呢，真係呢一個最美麗嘅嘢，真係最邪惡。咁但係呢個女主角佢嘅身份，即係 Grace， 令我諗起 Princess Diana 啦。因為 Princess Diana 其實一直係想揭發呢一啲人背後呢啲嘅血統，呢啲所謂嘅貴族佢哋嘅黑暗面嘅。而 Princess Diana 呢個有關 hunting 嘅新聞令我聯想到，根據書籍 The Royal Insider My Life with the Queen, the King and Princess Diana 去講 ，Princess Diana 一直好憎呢啲嘅貴族去 hunting 呢件事嘅。佢覺得係一個好 barbaric 嘅事件。I remember her returning from her first stalking party at Balmoral. She hated every moment of it. 其實你再睇呢個 Balmoral 咧，喺 Scotland 一個佢哋貴族 hunting 嘅一個場地，呢175年都係佢哋貴族嘅一個嘅習俗咁樣啦。咁但係其實你好笑過，2020年咧話有個新嘅業主買咗呢一塊地之後咧，就不能再讓呢一個嘅 Royal Family 去 hunting 呢一樣嘢。我覺得幾好笑啊！係嗰個業主真係唔想有人繼續喺度殺戮啊，定係真係又因為太多人死而嗰個人知道真相要阻止佢哋？咁但係點解你會覺得係一個人類嘅 hunting 咧？因為呢一句。佢話佢為咗去 please 個 Prince Charles， 佢 Princess Diana 有啲 ritual blood smeared on her face 嘅呢一個嘅習俗。ritual blood 即係祭祀嘅血喎。咁大家都知道而家嘅祭祀都係講祭祀人噶啦，所以我覺得 Princess Diana 爭嘅唔係一定去獵殺動物嘅呢個事件，可能根本上佢爭嘅係獵殺人類呢一個事件啦。而佢係因為想揭發呢啲事件，最後死亡，好似 Samara Weaving 一樣咯。但係最後就係 Samara Weaving 比較好彩啲啫，因為電影始終係虛幻噶嘛，同真實世界發生呢啲事件嘅時候，可以寫得冇咁悲慘。尤其是如果真係一啲有錢人俾錢去獵殺人類而係上晒新聞嘅一單嘢嘅時候，你可以諗到呢個係人性滅絕嘅呢一刻，係真實世界新聞報導過呢班有錢人係真係俾錢去殺窮人啊！所以其實已經就係證實咗我哋所講嘅所有事情，只係剛剛好呢一單嘢俾人講出嚟。咁到底發生啲乜嘢事先？同埋點解呢個係我本人覺得呢一個事件最黑暗嘅一頁啊，叫做 Snipers during the siege of Sarajevo， 即係 Bosnian War 入邊嘅呢一個事件，一啲嘅槍擊手亂去殺啲人民啊，一啲嘅小朋友啊、婦女嘅呢個事件，可以話係近代戰史上一個好出名嘅事件。當 Yugoslavia 當年喺1990年代初 collapse 嘅時候， Bosnia 就要獨立，因此呢個 Bosnia 就得到呢個 Serbia 嘅協助，完全係圍攻咗呢一個嘅 capital city Sarajevo， 而由1992年嘅4月至1996年嘅2月，差唔多4年嘅時間，呢一個城市都係被攻擊嘅。咁其實佢最著名就係嗰啲嘅槍擊手事件。話呢啲嘅 Bosnian Serbian forces 控制咗好多山啊，好多高處，佢哋就用一啲嘅槍擊手對準喺街道上嘅人士，然後將佢哋開槍，甚至係一啲普通嘅平民都係會向佢哋開槍嘅。咁其實有一個十分之出名嘅地方就叫做 Sniper Alley 呢個地方啦，就係話好多嘅呢啲嘅市民翻去翻工啊，小朋友去翻學啊，啲市民去攞水啊，甚至去攞嘢食嘅時候都會被殺死。咁其實當時係一個極大嘅人權嘅事件嚟嘅，好多人出去即係 UN 啊都出嚟想 stop 佢哋啦。咁最後死咗11500人啦，作為歐洲目前現代最長嘅一個攻城事件啦。但係要近年先被調查到，原來可能當年殺射嗰啲平民嘅唔止係軍人咁簡單，有人相信無論係意大利啦，或者俄羅斯，甚至係美國
有啲嘅人士，當時嘅有錢人係俾錢嗰啲嘅 Bosnian Serbian Army 去自己親自上陣，咁樣去殺射嗰啲平民，當作一個可以殺射人類一個真人 war game 嘅一個遊樂場咯。而家被爆呢一單新聞，最多人講嘅就係意大利仔啦，就話當時佢哋係去呢一個 Northern Border of 嗰個 Trace 呢個城市嗰度啦，然後就被運送到去嗰啲山上咧，喺呢一個1992到96年嘅時間，由嗰個地區開始就可以殺射嗰啲嘅人民。咁其實話佢哋當時個名字咧就叫做呢啲 amateur sniper 啦，即係一啲嘅好初步嘅呢啲嘅槍擊手，可能中意玩呢一個遊戲嘅。咁就話當時就俾8萬蚊至10萬蚊 Euro嘅咁樣嘅價錢就可以玩呢一個遊戲咯，喺嗰個地方。咁如果係嗰個價錢嘅話，其實係真係要極有錢嘅人先至玩到啊！你講緊係幾十萬港幣 just to 去射殺啲人咯，所以你俾得起呢個錢去飛到去嗰邊玩嘅人士，一定係一啲好有錢嘅人咯。而你真係睇到係有咁樣嘅 market， 你先至可以吸引到成個生意而家俾人揭發出嚟噶嘛。咁其實今時今日咧，呢個 case 點解會出到嚟咧？就係一個叫做 Benjamina Carrick 嘅，即係前 Mayor of Sarajevo 啦，即係佢前呢個城市嘅一個市長咧，去做一個所謂嘅調查出嚟，先至發現到喂，原來當時係有咁多呢啲好似遊客咁樣嘅人，俾錢去呢個地方嗰度去亂咁殺人。甚至最後 United Nations 咧，有前美國嘅一個 Marine John Jordan 上去講咧，當時係有呢啲嘅事情發生咯。佢話甚至嗰啲槍都唔係射殺人嘅槍嚟嘅，好似係射殺啲巨型動物嘅槍咁樣嘅咯，即係真人版嘅暗網咯，或者即係真人版嘅紅色房間咯。呢個根本上就係，甚至今時今日啲人都覺得呢一種嘅殺人遊戲係冇停咯。即係話其實最近有個講法就係 Russia 佢哋係 sell 一啲嘅 pirate hunting trip。就話喺 Somalia 嗰個地方咧，可以你俾錢大概7000蚊到12000蚊嘅美金啦，即係大概5800蚊一日咧，你就可以去呢 trip 度咧殺嗰啲嘅 Somalia pirate 咯。咁嗰啲係一啲嘅壞人啦。咁但係你可以去殺人咯，去獵人咯。呢一樣嘢就係到今時今日啲人話係09年嘅啫，呢一單嘢喺俄羅斯都有發生咯。咁但係唔知係真定假啦。只知道獵人你可能道德上覺得係冇可能嘅事，你係世界各地都不停地有呢一樣嘢發生咯。咁但係如果你話捉嗰一個人，跟住就韞咗佢喺度，或者甚至係一啲小朋友將佢生出嚟就係被獵殺嘅一啲嘅嘢，咁呢一樣嘢有冇被報導過，或者有冇被講過呢？喺好多陰謀論界相信係有，而其實根本上係個員工有份去參與呢啲所謂嘅殺人遊戲 hunting party 嘅員工，最後爆出嚟嘅故事，你係可以喺嗰度揾到。嗰個地方叫 4chan 咯，可以算係網絡世界最神秘嘅一個討論區。原本喺2003年嘅時候，有一個15歲嘅少年 Christopher Poole 去做嘅。咁原本係 inspired by 日本咧嗰啲叫做 image board 嘅嘢咧，就其實係講動漫嘅啫。但因為幾大因素咧，佢慢慢變咗質。用戶唔需要登入就可以用到個網站，好多嘅呢啲嘅討論好快就會消失，同埋冇演算法呢一樣嘢，令到 4chan 爆出過曾經最震撼嘅，包括有殺人犯嚟分享自己嘅經歷啊，其實都唔止一個。所以呢個 post 2024年，當全世界正喺度 disclosure 好多嘢之際，出現喺 4chan 話佢自己係一個人類 hunting 遊戲嘅前員工，而係有嘢想分享嘅時候，好多人只係覺得係一個匿名帳號嘅一個老作。佢話佢本身係一個 private contractor， 會時不時幫助佢叫做 elites 嘅人去做嘢。當然好大部分都係唔見得光嘅嘢啦，包括 gang stalking 一個男人去滋擾佢啊，或呢個我諗係好多人開始相信佢嘅原因，話要喺紐約一個地下通道曾經做過一個秘密拍賣，而係一個 elite 舉辦嘅人類秘密拍賣，即係拍賣人。咁之前 New York Synagogue 的確
爆出地下通道事件係真係有發生過嘅，唔知會唔會令到佢所有講嘅嘢變得更加可信啦？但至少可能有呢個現實嘅對應。而有人話啊嘛，佢呢一段嘅 post 根本上係被爆出嗰單新聞之前就已經有寫，所以佢最後一個出嘅 post 至今寫自己幾個星期前做過一份 job，連佢自己都有心理陰影嘅時候，4chan 嘅所有人都對此分享萬分雀躍。佢話當晚幾夜嘅時間收到佢老闆嘅電話，講到好似好鬼死急咁樣，咁佢就馬上翻去公司嗰度啦，就見到其實所有佢哋嘅同事都到翻晒嚟，老闆就同佢哋講有一個大型嘅活動被 contract 咗俾佢哋，而呢一個活動其實係幾年嚟都不停喺度準備緊噶啦。咁其實佢哋嘅目標呢，就係要幫助嗰啲嘅客人呢，喺一個秘密嘅島上邊，咁之後佢自己就寫佢不能夠話俾你聽嗰個島嘅 location 或者其他 specific 嘅嘢啦，但總之就同你講一啲幾有錢幾有權力嘅人先至可以有自己私人島啦。咁佢哋嘅首席工作就係要做 security guard 啦喺嗰度，咁但係其他事情要幫助客人嘅佢哋都需要去做啦，咁亦都唔可以問任何問題。咁好快我哋就開始搭飛機過去啦，咁我哋嗰架飛機就有10個人嘅，咁咧就係冇話過嗰總括嗰個 event 係啲乜嘢，咁就只知道係 some sort of 好似 hunting 嘅一個 session 啦，咁就係一啲嘅客人同佢哋朋友去玩嘅一件事，就係估唔到喺飛機上我哋已經見到有嘢唔妥，喺我哋飛機嘅 cargo 嗰個後邊，我哋係見到幾個人被綁起咗，口係有嘢塞住綁住喺度嘅，全部都係男人，但好似暈倒咗啊，定係可能係昏迷嘅狀態。我哋到咗嗰個島上之後，有幾個嘅員工出嚟接待我哋，同埋我哋後邊嗰幾個男人。咁我哋而家就叫佢做 The Players 啦。咁我哋之後就馬上被叫到去做一個 briefing。話 Players 總括有20個，都係佢哋綁架翻嚟嘅人，會俾佢哋最基本嘅日常生活用品，然後抌佢去呢個島上嘅荒野當中。而我哋嘅工作就係要保護想 hunt 佢哋、捕獵佢哋嘅客人們。我哋每一個人都會 assign to 一位嘅客人，就如保安一樣，我哋要保護客人嘅安全，同埋要 make sure 佢哋知道島上面其他嗰啲 trap 啊唔會傷害到佢哋，同埋當然係俾佢哋更加多嘅子彈啊或者其他嘅用品俾我哋嘅客人啦。咁一開始嘅時候就已經有啲開始大嗌啦，有啲係全部係 freak out 嘅一個情況。擺喺呢班 The Players， 即係呢班獵物面前嘅係啲 crowbar 啊，或者有啲好簡單嘅武器，讓佢哋可以保護下自己咁樣。第一個男人走過去攞咗第一個 crowbar 之後，成班呢啲 The Players 就去攞佢哋嘅基本嘅武器咯。咁我覺得客人們想佢哋有即係還擊少少還擊嘅能力都好啊，但其實嗰班嘅獵物其實好多都係好似軟弱無力咁樣嘅狀態㗎啦。其中一個攞咗個 crossbow 咧，但我都唔相信佢可以射到任何嘢，佢好似冇力咁樣。咁喺呢個 moment 嗰啲客人們就已經好 ready，可以開始去獵殺佢哋嘅獵物啦。咁我哋就開咗個 flare 上去啦，啲 player 就好自然地就開始走啦。咁可能係自然反應啦，但係亦都係因為啲 clients 們已經開始向佢哋發射。咁有幾個就已經走咗入去嗰個森林嗰個位置啦。咁一個一個其實好快佢哋已經係死咗，但有啲亦都係有走甩到，有啲又大嗌啊，我哋可以聽到啊。我自己都有支槍嘅，但都唔係啲任何嘢啦，一個 M9 Beretta 同埋幾發子彈咁樣咯。我個 client 係比較勇往直前一點啦，佢就叫我跟住佢後邊，咁我就完全冇出聲，咁就跟住佢尾。行到一個位置，我哋見到一個好悲劇嘅一個畫面，就係一個男人咧，俾佢哋埋喺島上邊嘅嗰啲炸彈咧炸咗一半。咁佢就已經完全係冇咗個下半身㗎啦，咁就仍然冇死啦。但係其實最恐怖嘅係嗰種嘅味啦，即係嗰種嘅味、嗰種嘅臭係最慘咯。再入啲，我係見過另外一個人咧，就隻腳俾一個 bear trap 嗰度入邊咯。咁佢喺 bear trap 度，佢不停地想即係 free 佢自己隻腳㗎啦，咁啊仲喺度有大嗌嘅聲音啦。我嗰個客就叫我唔好出聲，跟住就去咗呢一個男人嘅後邊，然後將佢箍住條頸咁樣，跟住好快呢個男人因為各方面嘅痛楚就暈倒咗。個客人最後攞把刀出嚟，然後了結咗佢嘅生命啦。過咗大概30分鐘啦，咁我哋行得越入嘅時候，突然之間有一個箭向我
衝埋嚟咯。咁我再睇嘅時候，另外一個箭向我射埋嚟，中咗我隻腳，係我人生試過最痛嘅一單嘢咯。咁我就大嗌啦，咁就睇到係嚟自一個木屋。咁當刻我嗰個嘅客人就發咗癲咁樣啦，我客人叫我死開，然後就向嗰個木屋發咗癲咁，不停喺度射啊又射啊，不停發射。其實入邊有2個人嘅，兩個都好似 Swiss cheese 咁樣啊，即係一個一個窿死咗。之後我哋收到通知，其實只係有一個 player 仍然在生嘅啫。咁我哋要諗方法去捉到最後一個人。咁但係之後我哋發現原來佢哋已經捉到最後嗰個人啦。佢就喺個地下上，好似一個波咁樣 curl up， 跟住佢又俾人打啊，成身有血，但佢仍然係在生嘅。佢哋將佢綁起來，然後好奇怪，佢哋喺度拗邊個可以了結佢嘅生命。佢哋喺出邊就拿咗一把好長嘅劍入嚟喎，然後佢哋逐個輪流去用呢把劍刺向或者戒呢一個男人，直至到佢最後嘅一下深度就令到佢已經再冇生命啦。之後我哋呢一班嘅員工被叫去攞取嗰啲嘅屍體啊，或者係清潔少少嘢啊，然後將佢哋去 dispose 啊。成個情況我哋一句說話都冇同對方講過啦。但係我哋呢一個 job 係收到極多錢同埋有 bonus 咯，放我哋即係唔去講任何呢啲咁嘅嘢。即係我人生我可能做過好多，所以話係唔係咁好嘅事咯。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係我真係令我懷疑人生嘅一個事件咯。咁我都差唔多講到呢度啦。咁希望你唔會太 judge 我去呢一件事。我亦都希望神係可以即係某程度上原諒我啦。我唔會再喺呢度再 po 噶啦。即係我亦都可能應該唔會再做任何佢哋呢啲所謂 elite 嘅一啲嘅工作啦。咁可能就係因為我而家飲咗太多酒，可能我第日需要錢都會啦。咁可能我聽日就回復正常，都唔知道。咁亦都多謝你去睇我呢篇嘢。咁睇完呢篇嘢，可能你好心寒啦。咁唔知係真定係假啦，始終都係話喺 4chan 佢冇一個名字去俾你跟。我覺得作為一個 round up 我哋呢一個所謂捕獵人類嘅事件，都可以作呢一個 Joe Rogan 嘅 podcast 拳王 Mike Tyson 上面講嘅一句說話。佢哋講到呢啲所謂嘅 elite hunting party 嘅時候，Mike Tyson 講過呢個咁樣嘅故事。佢話其實佢知道有一啲嘅無家可歸嘅人士係會被捉到一啲好巨型嘅 ranch 嗰度，然後被獵殺。跟住 Joe Rogan 就 agree with 佢，就話喂，你歷史上咁多年一定有試過發生過呢一樣咁樣嘅事情。而你再睇一睇 Mike Tyson 之後嘅笑啊，佢哋兩位其實都一定係知道好多上流社會嘅人士噶啦。咁又係都係嗰樣嘢咯，用一個笑啊，或者用一啲咁樣嘅故事隱藏地去擺喺我哋嘅面前，包括埋電影啊，我哋細個睇嘅書籍啊，其實一直佢哋都係用咁樣嘅方法，可能呢一種嘅笑，呢一種嘅輕描淡寫，先至係證明呢一啲所謂嘅捕獵遊戲係真實存在，而並非一個書籍咁簡單嘅最好證據。咁多謝你睇我今日呢一條影片啦，即係呢個係我自己覺得，哇，咁多個啲陰謀論，或者甚至而家所有嘅文件爆出嚟之後，最大鑊嘅嗰一件咯，即係有啲咁樣嘅事喎，咁樣。咁當然啦，我今日做呢個片嘅 research 都唔少啦。睇翻我原來17世紀已經咁樣嘅時候，喂，咁係咪真係話一直都存在呢一樣嘢係即係大家嘅人性黑暗嘅另一面？咁啊，多謝你今日睇到最後啦。咁呢啲長片都係話好正嘅。咁希望你自己從中得到啲嘢啦。咁我哋下次爆更加多嘢俾大家聽。拜拜。